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郭偉成，呢位咧係我係陸鳳婷。係啦，佢咧就係我哋參加呢個民協主辦嘅安老政策考察團啊，喺大灣區3日2夜裏邊嘅其中一位參加者，佢都係一位資深社工。咁喺呢3日2夜裏邊咧，我哋去咗幾個點啦，我覺得其中2個可以拎出嚟講講嘅，包括我哋第一日咧就去咗一個位於廣州嘅一個安老院，佢面積十分之大啦，都係地積比係比較低嘅，每一座樓咧就係得3層至2層，咁樣其實啲老人家入邊咧嗰個活動空間好廣闊嘅。咁睇完廣州嘅一個安老院，你有啲咩感想咧？睇完嗰個？因為原來呢個安老院咧係喺河南嘅，即係如果認識廣州嘅朋友就知道，廣州係分開河北同埋河南啦，即係珠江嘅北同埋南。咁南面咧一直都係一啲工業區嚟嘅，即係鋼鐵廠啊、橡膠廠啊。咁原來呢間安老院咧係當時我諗係90年代左右，好多嘅國企咧佢係倒閉，咁所以佢就將原本嘅地域咧係發展成為一間安老院咁樣。咁因為好似話係佢唔能夠起大廈，即係唔能夠起一啲高樓大廈，所以佢先變成一間低密度嘅安老院。咁我自己覺得嗰個硬件設計咧真係幾唔錯嘅。硬件設計唔錯，咁我哋都去過啦，係一嚟空氣清新啦，二來咧嗰個好廣闊。咁其實呢個咧都帶俾香港嘅一個另一方面去諗安老園區可以點做咧？其實咧國企嘅意思咧就係，即係佢冇離場嘅，佢國企意思係原本生產鋼鐵，佢已經冇生意啦，佢唔生產鋼鐵，咁所以嗰塊地本身都係呢間國企嘅。咁佢再聽嗰個人講，佢哋又再引入其他嘅資方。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我哋要覓一啲嘅土地，但係我諗佢帶嚟一個啟示咧，就係無論中國或者無論香港喺上世紀或者過去幾十年，好強調土地一拆咗佢咧，就再做地產。咁而今次我哋睇到咧，其實個社會已經好老化，你單做一間屋冇用嘅，你要配套，咁配套就係一啲嘅安老嘅服務啦。咁另外呢一間廣州嘅老人院嘅話，值得提咧，其實佢哋係有配套社工嘅，佢哋有幾位社工嘅。當然我哋可以同我哋香港嘅準則佢哋比較咁樣啦，即係要求佢哋咁樣。但係因為咁咧，亦都知道佢哋咧喺長者入去住安老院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啲適應嘅計劃。我覺得呢一點亦都係好特別咯。其實即係安老服務咯，我哋好強調內地嘅優勢咧，就係地嘅比較廣闊啦，環境比較好啦，空氣比較清新啦。但係咧軟件嗰度咧，其實我哋都唔可以忽略嘅。其實參觀嘅時候，我哋發現咗咧，其實有啲長者可能咧坐喺輪椅獨自咁樣喺一個空間。咁所以其實香港另外一個優勢咧，我覺得係軟件嘅輸出啦。安老服務我哋有好多關於認知障礙嘅訓練啦，點樣照顧者嘅支援啊，我覺得呢啲都可以向大灣區嘅一啲安老服務嘅人或者做緊呢一類服務嘅人去推廣，尤其是政府咧可以係啲院校可以強化我哋對呢啲地區嘅支援咯。咁其實第一日咧，我哋去咗廣州嘅依間起咗10幾年嘅安老院啦。咁不如我哋就講翻今日咧，我哋就翻深圳喺大鵬區嗰邊咧，就去咗一間看落好高端嘅一個安老園區喎。係，因為我哋去之前咧，長佢哋成日話我哋會去一個園區，咁即係真係當時係冇諗過，原來好似個地產項目咁嘅。即係話咧，有好多人去參觀嘅，即係每一日佢會接待好多人去參觀佢嗰啲房啊咁樣。咁到中期我哋先知道，原來咧佢係一個保險嘅項目。咁我覺得呢一個概念對我嚟講就非常之新啦。因為其實你見到咁高端，咁而家咁靚啫，咁將來即係靠收你1萬蚊鬆啲，你點樣可以維持，或者點樣係一個商業嘅模式咧？咁原來係一間保險公司嚟嘅。咁我覺得可能我哋暫時唔係太接受，但係都係一個啟發咯。你點睇阿成？我覺得呢個其實某程度上咧係配合內地嘅一啲嘅實際需求啦。因為我哋知道內地其實喺過去幾年咧嗰個建造業啦、地產業好輝煌，亦都另一個角度咧就係量好大嘅。咁去到近年經濟下滑咧，有部分嘅樓盤咧係冇人去購買啦，呢個亦都係考驗到地方政府個靈活性啦。咁個地產項目冇人買，咁佢咪加一啲嘅唔同嘅創新嘅點子啊，一啲創意嘅一啲嘅包裝啊，好似啱啱所講買保險送
安老一個單位，唔係一個單位咁簡單喎。其實去到咧護士啦、醫院啦，仲有入邊有啲嘅各式各樣活動室啦，哇，係一條龍服務嚟嘅喎。即係其實你聽落咧，即係喺香港其實即係未聽過啦。即係但係會唔會係未來一個趨勢咧？都話唔定喎，因為嗰個房地產嗰個東西已經起咗喺度啦嘛。係咯。不過即係要補充一樣咧，就係其實佢嘅對象都係啲比較有錢嘅長者，即係中產以上嘅長者。係。不過我覺得個團都係令到我哋有好多嘅想像咯，對於安老服務嚇，尤其是大灣區唔係，我諗香港可能我哋好集中係社會服務機構、私人啊，定係 NGO。係。但係原來行出去之後咧，我哋發覺有唔同嘅方法咯，又好難講咩方法係好，但係每個地方都係自己嘅歷史咯。經過呢3日嘅考察團之後，有咩特別嘅分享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覺得香港可以努力啲咯，即係我自己作為一個社工嘅老師，我覺得好多時候都話國內嗰個空間大，咁其實有陣時候佢哋唔係睇到安老服務嘅空間以外嘅嘢，譬如人性化，人與人之間嘅接觸，譬如有朋友講話啊，嗰長者喺嗰度自己一個喺輪椅度喊咁我相信喺香港就唔會咯。任何一個同事，無論佢係一個前線嘅同事，佢都會走埋去同一個老人家傾偈。其實我覺得香港細，但係佢好多嘢係好細緻嘅。好，咁啊，希望呢類嘅考察團咧，帶到嘅一啲嘅創意啦，或者經驗咧，可以互相兩地碰撞交流。好啊，諗到一啲增加安老服務質素嘅一啲方式。好啊，好啊，好。好，唔該晒你 ，thank you。咁啊，我哋下次見啦，拜拜。拜拜。